然啦，好嗱，咁咧啱啱我哋又送咗3隻歌俾大家嘅。頭先咧 MC 姐姐咪話咗俾大家聽，我哋喺過去嘅8年時間咧，就世界通處走噶嘛。我又提多次先，我哋咧試過24年嘅時候去咗馬來西亞啦，亦都有去過美國啦，都有去過瑞士啦。舊年咧我哋就去咗近啲嘅，我哋去日本，因為日本咧真係有啲好出色嘅學生啦、讀書嘅啦、研究生啦，甚至教授咧，佢哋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演繹手法。我哋都想過去偷師學下嘢，咁我哋咧親身飛過去同教授打個招呼，將我哋嘅作品當然喺教授面前做一次俾佢睇啦。無論教授俾任何嘅意見，我哋咧攬晒翻嚟先，翻嚟自己慢慢研究。我哋可以吸收到幾多係我哋自己嘅事啦，但係教授可以教到我哋幾多咧，都係我哋希望可以喺個旅程上面得到嘅。除咗去日本好開心，去旅行、去食魚生、食壽司、睇風景、買模型，諸如此類。但係啦，音樂都係一個不能夠少嘅一環嚟嘅。我哋今年暑假咧都會再去第2次，都係再去咧同當地嘅樂團咧去做交流啦，都係再一次咧將我哋作為香港地嘅樂隊點樣去消化日本嘅音樂咧，我哋又去將呢一個嘅作品咧帶俾佢哋，想俾佢哋知道咧，原來世界上除咗有日本人嘅角度去消化日本嘅流行音樂咧，原來喺世界上另一個城市有另一班嘅年輕人咧，佢哋係會用緊佢哋自己嘅經驗啦，佢哋自己嘅諗法啦，甚至乎用佢哋 very young presentation 去話俾人哋聽，世界上有另一班人係咁樣去消化佢哋嘅文化，然後轉化喺自己嘅演出或者演奏技巧上面咧，會有咁樣嘅一個形式嘅。咁我哋想做嘅嘢就係話俾大家聽，原來除咗係有唔同嘅 classical music 之外咧，亦都可以喺 pop 上面有更加多嘅諗法，更加多嘅展示嘅機會，亦都有更加多唔同嘅價值取向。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中間一個咁樣嘅橋梁咧，俾佢哋認識香港嘅樂團，甚至乎世界唔同嘅音樂人，我哋可以有思想上同埋文化上嘅交流啦。咁接下來嘅一首歌咧，係我哋舊年去到將個作品做咗重新嘅編曲啦，然後咧亦都去做翻原作曲卡上咧，我哋去交流嘅意見。佢亦都喺上面咧俾咗好多唔同嘅提示我哋啦，俾咗好多唔同嘅新嘅空間我哋去發揮，亦都俾咗好唔同嘅角度，我哋去重新審視自己嘅作品。不論係喺演奏上面啦，我哋嘅 presentation 上面啦，甚至乎係去到啲 boring 嘅 section，例如樂譜嘅排版。我哋點樣去處理文字上面嘅功夫，或者係樂譜點樣去排整齊，令到大家會再睇得清楚啲。呢個提示上面佢俾咗好多唔同嘅諗法，我哋自己再去消化。咁今日咧就藉住呢個機會咧，再一次攞出嚟同大家去分享，俾大家去感受下我哋自己係咪真係完全明白晒作曲家嘅諗法，我哋自己亦都係咪可以消化到成為一個屬於我哋真係係屬於我哋自己嘅作品。希望就係陳哥你哋會喜歡。Thank you。